Hello，大家好，歡迎選萬能俠咧同大家睇見面啦。咁啊，講下呢一場大熱門啦，有邊啲係唔直播噶啦嚇。咁啊，未講之前記住啦，想收睇呢個節目咧。雖然上次咧嚇跨境駿馬咧佢進步到贏到，咁所以咧我會話三歲馬咧都係小心啲啦。咁啊，跟住咧未跑過征程可能會更啱都唔定嘅。唔好一面倒睇死佢唔得。咁今次咧就嘗試下咁啊，講下一啲多節馬咧究竟有冇機會唔得喎嚇。咁啊，未必唔可以接近或者跑三甲嘅。不過你話贏咧多少都會增加難度噶啦。未講之前記住啦，未訂閱呢個頻道朋友右下角會粒4星龍珠或者加我 IG 咧想報賽馬班亦都可以 WhatsApp 我啦。好啦，咁啊即刻帶大家睇下咧今場有啲咩熱門馬咧，我哋上萬能俠嗰度再睇一睇咯嚇。俺は戦う世界の平和を守るためにこいつでどうだブレストファイヤー最大出力だ嗱咁啊，講緊呢隻就係會當令啦，咁啊熱上加熱啦，大家都知佢報咗打比有主觀意願咧，知道佢一定搏，我都明白佢會一定搏咁但係唔係你搏就可以贏噶嚇。上次咧佢僅贏閃光燈咧，跟住後面仲有至尊高超，都係同你一樣爭個短頭嘅啫。你話喂步速啱一齊衝上嚟，係啊，上次啊嘛，加多4磅咧，至尊高超仲要孭翻輕咧，你個得勝機會咧就會相對低好多噶啦，咁因為今次你加咗4磅，個評分差異咧，令到你同至尊高升咧又再接近咗，咁就唔係一個短頭之內可以分勝負噶啦。呢個第一啦，第二就係有啲新嘅因為其實閃光燈都係贏4班嘅對手咧，相對上佢哋唔強嘅。咁今場咧有啲真係贏到3班㗎嚇，唔計流過鼻血嗰啲紫荊拼搏咧，都仲有定數嘉應奇兵呢啲，咁啊甚至乎咧略偏熱嘅雙星報喜，上次咪一樣靚時間爭咗你信唔信佢3班都進步到贏嘅啫，咁啊留意翻啦。好啦，節目時間差唔多，我哋一陣馬迷世界再見，拜拜。